你覺得即係今次嗰個風波，你覺得嚟緊係會向邊個方向走咧？其實呢啲名單都唔係第一次見到㗎啦，即係頭先你都講過啦，已經係第唔知第幾批，第六批啦。咁所以嚟講，我覺得相關嘅消息咧，又唔係真係影響到嗰、那個即係港股啊啲中概股嘅走勢。你話係咪真係會除牌？我覺得個機會咧係非常非常之細㗎啦。即係始終係一啲嘅中美角力嘅一啲嘅部署啦。咁所以我認為咧，相對嘅消息咧，其實咧都好快被消化，因為即係依啲風咧咁樣吹過嚟，其實都唔係太大嘅。咁頭先你都提到咧，有咩其實有啲咩策略咧可以對付即係依一啲咁嘅中概股嘅一個除牌嘅一個風險咧？咁嗱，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住啦。好多咧，其實喺中概股都係香港已經作第二上市，譬如京東啊、B 站啊、網易啊依一類型嘅股票咧，其實已經即係阿里巴巴。其實如果大家真係喂好驚話佢真係被除牌咧，咁呢一啲嘅股票咧，有機會係大家嘅首選先，因為你講緊如果除牌嘅話咧，喺香港咧，即係其實佢哋都係一個保障嚟，即係對佢嚟講，你香港第二上市咧，其實對一個策略上面嘅一個部署嚟嘅，投早之前。咁所以嚟講，呢啲股票咧，可以係一啲投資者裏邊咧，係一啲首選。其實尋日咧見到啊，例如拼多多啊呢樣股票係跌得比較多少少嘅。咁尋日咧，拼多多跌即係超過成10%。咁主要佢都係頭先我講嘅原因啦，佢唔係兩地上市啊。係。咁所以佢之前亦都講話香港上市，但係咁耐都未有任何部署啦。咁所以嚟講咧，其實琴日跌得比較多嘅一啲嘅股票咧，全部咧都係一啲即係中概股而未係兩地上市嘅一啲嘅股票。咁所以大家如果話真係諗住投資嘅話咧，即係大家好驚呢個風險嘅話咧，反而咧可以考慮下即係京東啊、阿里巴巴啊呢一兩嘅股票啦、網易啊呢啲咁嘅股票啦，因為始終咧佢哋咧除牌，就算除牌個有喺度。咁但係咧，都係香港個股市可以頂得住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一啲嘅科技股大家都要小心啲啦。而家呢啲科技，其實雖然之前嚟講佢回調咧都唔少噶啦，例如 B 站啊呢啲有，美股啊差唔多入$105咧回調啦，我記得係23蚊左右嘅啫。咁所以回調嘅幅度係非常之大。嗱，你話會唔會有機會再跌咧？其實個機會都仲有喺度嘅，因為始終頭先亦都講過，佢哋嘅估值咧係之前係比較高少少。去到即係曾經咧，即係上過$1,000嘅 B 站嚟講，咁所以嚟講，我相信佢哋咧仲有機會咧係如果美股納斯達克指數有啲咩大嘅一個波動咧，咁其實咧對佢哋嘅影響都比較大少少。咁同埋之後咧亦都進入個加息嘅週期，亦都講過啦，5、6、7月咧有機會咧再到加50個點子嘅。咁所以嚟講咧，對一啲嘅納斯達克指數咧，其實咧佢哋影響亦都非常之大啦。咁大家都知道科技股本港嘅科技股主要亦都跟隨過美國嗰、那個納斯達克指數嘅走勢嘅。就算你見到最近嚟講，道指升納斯達克跌，咁但係港股嚟講一樣跌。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大家都係睇住。納斯達克指數，咁咪香港咧，其實而家咧嗰個即係個恆生指數咧，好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嘅即係電商股啊、科技股呢一類嘅股票啊，騰訊啊、阿里巴巴啊、京東啊呢一類嘅股票嚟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港股咧都係跟住納斯達克嘅走勢，即係指數嘅走勢嘅，咁所以我相信嚟講咧，之後咧港股咧，如果喺6月、5月份見到美股咧有進一步嘅。即係回調咧，港股有機會咧繼續跟隨嘅，咁所以大家咧亦都小心啲啦。即係見到港股其實就跟跌唔跟升嘅，即係同美股方面個 correlation 就係、是。不過咧講翻，我想問多少少就係、是，你頭先都即係特別提及話如果投資者真係好想買嘅，就話就避開啲冇雙重上市嘅，咁啊揀京東啊或者阿里巴巴咁啦。好但係問翻轉頭啦，咁其實如果唔係真係好心急入市嘅，你又建議投資者點樣去處理中概股相關呢個板塊啊？係應該完全避開啊？定係話有一種投資策略係見到有壞消息可以入貨，或者見到有好消息嘅時候就出貨炒上落？你建議投資者係點樣去部署喺呢個板塊入邊點樣部署咧？其實之前咧有啲比較大嘅升幅，你見到係星期五啦，5個日啦，咁其實咧港股有個大升，去到成800多點喎。係，同埋美團嗰啲單日都一日急升一成五。大家去留意啲點解佢哋升得即係升得咁犀利？咁同埋咧有咩股份特別彈得犀利嘅？咁就係美團。同埋京東啊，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即係呢啲比較強勢嘅一啲嘅板塊嘅，佢哋咧其實咧雖然啦，佢哋今日咧都會有機會咧作出一個幾大嘅一個回調啦，咁有機會咧其實咧美團有機會咧去翻嚟150蚊啊呢啲位置嘅，咁我覺得咧而家咧暫時嚟講，即係之前我都同啲投資講噶，我去到170零蚊咧就記住啦，即係暫時短線嚟講都要走一走先啦，因為咧其實咧佢升咗上去嘅話咧，其實佢回調幅度亦都比較大少。之前啊美團嚟講咧，唔單止係佢
個升幅大，咁同埋咧，其實見到佢嘅主要嘅一個股東咧都有減持嘅一個嘅行動嘅，咁見到咧其實咧今日即係升咗上下，我覺得係有少少超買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咧依一兩股票咧係雖然啦佢升幅比較大，咁但係咧其實回調咧都會，我覺得咧之後嚟講都會比較大少少啦，因為咧其實有少少超買啦，咁咧去到咩位置可能翻150蚊啊依啲位置之下，其實咧都可以考慮嘅，咁所以永遠咧炒依啲股票咧高位出貨就低位買翻貨，暫時都係一個叫波動嘅市況啦。如果揀股票咧，就一定係如果科技股咧，就一定係首選美團啊、京東啊，甚至係啊騰訊啊呢樣嘅股票。阿里巴巴都係叫下一陣噶啦，因為講緊佢估下達連芒格都頂唔順，佢都要減持，都要賣鬼，都要認輸係啦，都要輸住走噶啦。咁所以講咧，買股咧，如果揀科技股指數，一定係首選依兩隻股票嘅。咁啊，其次你見到其他嘅科技股指數咧，真係咧叫做一般般，都係一個下跌嘅區域。係依啲咁嘅股票咧，先有一個彈力比較大少少嘅。咁所以大家揀股咧都要揀一啲叫做強勢嘅一啲嘅板塊啦。嗯，好啊，幫投資者問埋啦。咁即係話啊，如果你覺得啊都可以炒上落嘅，咁記得你上次喺我哋節目度咧就叫大家啊，如果博反彈可以留意京東嘅。好，預期今日都會有一個比較大嘅跌幅，你覺得跌到咩水平？如果真係有心想炒一個短線嘅，可以值得留意一下咧。其實之前咧，我上咗禮拜咧，應該大概咧就係200蚊嘅一個水平嘅。咁見到啊，其實咧好明顯咧，佢曾經彈過上去270幾蚊、280蚊都試過嘅。在星期五嗰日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個彈力咧，即係相對其他嘅股票咧，係非常之波幅真係係啦，非常之大嘅。咁但係你見到今日即係都唔掂啦，都要跌翻成10蚊啦。咁佢話231蚊，我覺得220蚊咧，依啲水平咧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吸納嘅一個嘅時機嚟嘅。始終京東嚟講，相對咧其實美團嚟講，我覺得係有少少低水嘅。係因為咧，美團係去到170幾蚊呢個位置，咁但係咧京東集團咧，依只即係由低位反彈咧，雖然反彈唔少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咧去翻220蚊依個水平咧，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大家咧可以留意喺依個水平咧，就作出咧一啲嘅分注吸納。嗱，記住咧，炒依啲股票千祈唔好一注咧就懟曬落去啦，因為講緊佢仲有機會回調，即係之前我都講過啦，佢20000點係一個叫做支持位嚟，即係恆生指數啊，佢有機會咧再度回調翻多啲，可能19500啊，甚至19000都唔奇嘅。咁所以嚟講，一嘢你就將即係所有資金嚟100蚊你又懟曬105蚊落去咧，其實個風險都仍然都係有嘅。咁所以炒股咧，一定要炒高，即係如果你炒股最近嚟講咧，都係炒啲高低位嘅。咁暫時咧，我覺得依只股兩隻股票咧，都係一個幾可取嘅一啲嘅板塊嚟㗎啦。咁同埋記住大家啦，一定係高位沽貨，低位就買貨啦，就唔好諗住依啲咁嘅股票，暫時嚟講都唔可以中長線去部署住啦。因為講緊咧由高位跌落嚟，講緊係依只例如京東集團啦，佢由300幾蚊跌落嚟嘅，其實上面咧都仲有一啲蟹貨重重嘅，因為好多散户咧都唔願意咧去離場，即係唔認輸啊。咁啊，永遠啲蟹貨就係上面，好多時咧佢哋想翻去大概，如果佢300蚊買，咁去翻310蚊買，升翻05蚊買啊，咁就已經認輸啊，即可能已經賺5蚊咁啊走啊。咁所以嚟講咧，其實依一兩股票暫時喺上面區域咧，仍然都蟹貨重重，要上破咧，其實咧都有一定難度嘅，亦都講一講啦。其實依一輪嘅股票點解之前啊例如美團可以升到成400幾蚊咁厲害咧？咁主要咧，其實咧第一，佢當時咧佢仍然都喺個高速嘅一個增長嘅一個嘅時間嗰度嘅。咁你見到咧美團啊，亦都轉虧啊轉盈。為虧啦，咁所以嚟講咧，佢要去翻400幾蚊依啲位置係非常之困難嘅。咁同埋個成個市場嘅變化亦都非常即千變萬化啦。當時又冇啲政策咧去監管住呢一類型嘅公司啦，叫企業啦、電企啦嚇。咁同埋啦，見到佢嘅騎手嘅成本都日益上升啦。咁喺咁多嘅層面之下咧，要佢上翻一啲嘅，即係有啲唔好話400幾蚊啦，300零蚊都係困難嘅啦。咁所以嚟講咧，而家暫時嚟講都係炒一啲高低位，所以啦，成日都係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嘅啫，未見有任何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反彈嘅。咁所以而家買依類股票咧，一定要揾耐性咧，同埋啦，千祈唔好高位去買貨啦。